其實我唔知你哋知唔知地腳線係有咩用嘅，因為通常啲人鋪磚就會叫師傅架一條長長窄窄嘅磚做地腳線啦，木地板就攞啲木條或者木板收厚啦，咁就處理咗個地腳線啦。地腳線最主要嘅目的咧就係保護牆身牆腳啦，等你冇咁容易踢到幅牆啦，或者整污糟幅牆。你清潔啊、拖地啊、掃地啊或者吸塵嘅時候咧，冇咁容易整花幅牆嘅。第二咧就係隱藏線條。因為咧，通常地板或者磚同牆壁碰面嗰個咧唔係直線嚟嘅，呢個世界冇一幅牆係直線嚟嘅，佢要留翻少少空間等佢哋冷縮熱脹啦。地腳線咧就係冚住嗰條罅攞嚟收口收息用嘅。好多時咧地腳線就係最容易積塵嘅地方啦，因為你吸塵掃地抹台咧，你係唔會抹個地腳線嘅。久而久之咧，啲地腳線咧就會積咗2萬粒塵埃喺上面。尤其是如果你係用嗰啲雕花雕龍嘅或者好複雜嘅花線地腳線嘅話咧，仲係好暈。所有平面咧都係會積塵埃嘅。Simple physics， 空氣裏邊嘅塵埃因為 gravity， 然之後自由落體就落咗喺個平面度等你去清潔啦。點解我要講到咁細緻嘅？我使唔使解釋得咁細緻啊？即係你有幾可見到幅牆咧會起塵嘅咧？除非你用文化石或者特積牆啦，因為啲石突出嚟，佢凹凹凸凸嘅表面就會積塵啦。屋企嘅平面會容易藏塵嘅地方咧，就包括啲 open shelf 啦、窗台啦、抽油煙機個頂啦，甚至咧你電掣突出嚟嗰個平面。我哋好多時咧會抹我哋嘅台面啦、我哋嘅書台、我哋嘅餐台、我哋廁所嘅台面、廚房嘅台面，呢啲係基本啦。因為普通家務我哋會基本上抹一抹佢就處理咗佢。但係你想做深層清潔嘅話咧，千祈唔好忽略呢啲細節。